早晨啊，我係寶儀啊，我就嚟開展我嘅一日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平日咧係會食啲乜嘢，但係我自己係咪會好規管自己食啲乜嘢啊？或者係食人間煙火。我自從生咗 BB 之後，有一樣嘢我真係唔食嘅，我就唔食生嘢。好啦，等我展示俾大家睇下，我其實每一日係食啲乜嘢噶啦。首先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每一朝早都要飲嘅黃芪同埋藍棗水。咁我自從生咗 BB 之後咧，我都堅持，即係除非自己病唔舒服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都每一朝早咧都會整呢個水。其實就係10至到15 gram 嘅黃芪啦，切咗片啦，再加埋啲藍棗，藍棗就冇咁上火啦，咁就可以補氣又補血啦，又覺得係一個養生飲品。跟住咧就嚟到呢個 supplement 嘅櫃啦，呢啲一個個嘅藥盒咧就係我執好晒每一日嘅 supplement， 每一瓶上面就有數字啦，即係話俾我聽你每一日係要食幾多粒啦。好，介紹翻我嘅早餐，其實都係 brunch 嚟嘅。你屋企好中意食 sourdough 啊？咁多種班裏面嚟講係最健康，因為我哋都盡量想唔好食咁多精製嘅澱粉。油果就必須啦，因為要有好嘅油脂，特別係女士啦，你要吸收嗰啲維他命啊，因為有啲維他命咧係油溶性㗎嘛，咁所以你一定要俾啲好嘅油脂佢。咁其實你嘅新陳代謝啊，身體裏面嘅器官各樣嘢嘅運作都可以保持健康。跟住蛋有2隻，呢個 flaxseed oil 啦，家居嘅輕便早餐。落啲黑椒，耶！Bon appetit！蛋呢喺我屋企係好受歡迎，因為有蛋呢，圓咕碌就會爭住要啦。佢而家識得指住蛋講蛋咁樣。而家就係12點啦，所以係第一餐。但係有時候真係一起身嗰下係未想食嘢，即係個人都未 warm up，個身體嘅機能都未瞓醒，嗰啲時候我就唔會夾硬逼我自己食咯。我通常揀呢隻豆咧係揀 fruity 嘅，我中意 fruity 豆。咁因為唔需要佢咁多嘅油脂啦，因為我唔係做 espresso， 咁所以我都會揀啲係 light 嘅。呢個網好好，以前用紙嘅紙就每一次都要掟咯，覺得好唔環保。咁用咗網之後就起碼可以洗，因為日日沖啊嘛，咁3個月多啲就先至換一個，或者你見到佢爛，你先再換咯。咁我就有杯咖啡飲啦。好啦，而家係下晝3點幾。咁元希後咧食嘅 lunch 咧，有時佢食唔完咧，就會多咗一啲 muffin 或者係一啲嘢食啦，係我可以食嘅。哎呀，你唔食啊嘛，所以我食咯。所以咧喺我嘅一日餐單裏面咧，都係會加埋有呢啲係零食嚟嘅，健康零食。到咗7點啦，而家食飯啦。因為菜係非常之緊要嘅，整咗個雜菜煲啦。呢一堆斬晒嘅意粉係阿仔剩低嘅意粉啦，佢頭先佢嘅晚餐冇食晒啦，湯係剩低2碗稠密嘅魚湯啦，跟住咧有一個蒸雞啦、三文魚啦，仲有黑米飯，再有優質嘅蛋白質同埋菜，lots of 菜，呢啲有時先有嘅。唔好意思，其實我今日仲有不誠實申報，我係食咗一包嘅成包嘅零食，喺下晝臨食飯之前。好好食啊，脆脆啊！